嗱，今日阿峰帶你睇呢個咧係珠海第4代住宅，係華發天璽嘅。咁咧呢個小區咧，個間屋咧好特別，佢自帶一個超大嘅落地窗俾你嘅。咁我哋可以望到我哋下沉式嘅會所，佢係自帶我哋嘅泳池啦、健身房嘅。咁我帶你去直接睇下呢一間屋嘅佈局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係112平方嘅戶啦。咁我哋呢一條走廊位咧都係獨門獨戶屬於你嘅。咁我哋入嚟咧，首先會有一個叫陽台位，係平時喺度晾衫都得嘅。我哋一般用嚟做入戶花園啦。咁呢度有個會客嘅房間啦，係包括我哋左手邊係一個公共嘅衞生間嚟嘅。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廚房位，係夠晒大、夠晒好用。包括我哋同個餐廳位係連住一齊嘅。咁我哋餐廳咧都有個陽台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南北透雙陽台嘅，所以我哋左手邊客廳嗰位咧有個超大嘅落地窗啊，係啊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，包括泳池、會所。我哋會所咧有健身房、有恆溫泳池嘅，有會客嘅餐廳位，係。咁我哋去睇翻個房間啦。房間呢邊咧係一個兒童房，係。咁咧呢邊係一個客房，都係夠晒大嘅，可以三邊落床啊。咁我哋重點嚟啦，主人房嘅位置咧超大，270度嘅採光面，係，而且可以望埋我哋嘅小區園林景觀，望埋泳池，望埋會所，係三邊落床都冇問題啊。咁咧，我哋左手邊有個衣帽間嘅，同埋我哋一個衞生間，係衞生間都係夠晒好用啊。有興趣嘅朋友聯絡我阿峰，帶你上嚟睇樓。